菲你啊喺度搞咩鬼啊吓？做咩啊？預我冇攞埋你嗰份啊？加菲啊，你食完冇幾耐啫噃。食嘢邊有話會食完㗎？食下休息瞓覺就會有。加菲啊，你咁鬼大食真係冇你收嘅。啊，咪住啊，蛋糕焗好啦。蛋糕？係咪朱古力蛋糕啊？個蛋糕係咪有7層㗎？我要食蛋糕啊！加菲啊，呢個蛋糕你唔可以食㗎。講梗係咁講啦，我實有得食嘅，倒不如雙手奉上俾我，咁樣可以免去無謂爭執。不如咁樣啦，加菲，我喺廚房度校定個計時器，如果你可以喺5分鐘之內乜嘢都唔食嘅話咧，個蛋糕就送俾你。但係如果你可以唔食嘢5分鐘咧，我願意唔再畫漫畫，改行跳 can 舞。佢知我冇咁嘅意志喎，佢一口咬定我唔可以5分鐘唔食嘢，我就5分鐘唔食嘢，有乜咁難啫？蛋糕咁大個蛋糕，唔得，我要自製，我可以自製嘅。過咗5分鐘未啊？乜5分鐘咁難捱㗎？真係辛苦。呢5分鐘咧，好似仲長過12個鐘頭咁。呢種音樂係全宇宙最悅耳嘅音樂嚟。聽到啦，我嚟緊啊！好啦，而家告你超速駕駛，你情願坐5日監，因為交5個朱古力蛋糕批俾我啊，司機。想買雪糕食呀？好啦，今次就放過你啦，下次我唔會噶啦。佢捱唔住嘅，一定捱唔住嘅。我一定唔可以諗住食嘅，短5分鐘啫，300幾秒啫嘛。我去公園散步，唔俾自己成日諗住食咪得咯。老婆啊，你帶咁多食物嚟做乜嘢啊？食唔晒我都唔會帶翻屋企㗎喎。食剩嗰啲啊，不如俾晒隻貓食啊！俾隻貓食啊！咁多茄汁闊條麵，唔知佢中唔中意食？我要遠離食物啊！喂，肥貓啊，試唔試下我哋最新出品嘅雪條啊？有好多種味道㗎，嗱，有呢一種啦，又有呢種啦，美味可口。哇！唔通佢唔中意食雪條嘅？喺呢5分鐘之內，我一定唔可以接近食物嘅。弊啦，係佢哋。我係熊仔大 B， 我係熊仔細 B， 我係熊仔肥 B， 我哋係熊仔3人組。加菲兄弟啊，大家一場朋友嗱，所以將呢啲嘢俾晒你，全部係你㗎啦。救咗我一餐下午茶喎，我要少少咋？唔得，我要呢啲，唔好嘥，仲要埋呢啲，仲有好多啊，攞唔切添啊，仲有冇啊？多謝晒喎。開唔開心啊？都冇我最中意食嗰隻芥辣，不過算啦，有得食咪得咯。而家都係時候食茶點㗎啦，加菲。係啊，係時候啊，弊啦，唔得啊！呢5分鐘未過，我乜都唔食得啊！我要離開啲食物先得啊！哎呀！送隻熱狗俾你食啊，貓仔。食唔食免費漢堡包啊，肥貓？今日嘅精選呢係香橙軟鴨，仲送埋甜品添啊！平時又冇得送，偏偏而家有咁多着數，我連睇都唔可以睇到啊！哈哈，我哋餐廳所供應嘅沙律係全市數1數2嘅。唔好意思啊，先生小姐。哎呀，弊啦，架沙律車追住你嗰邊啊！幫手啊！啲沙律冇得食啦，快啲幫手啊！我諗下，眯埋隻眼四周圍咁走都唔係幾好嘅。冇錯啦，咁樣做的確唔好啊！就嚟夠5分鐘啦，係咪？我只要避多一陣間，你就可以大食啦！救命啊！食物追住我啊！好多食物追住我！加菲咁為食啊，要佢食少5分鐘就慘啊，逼佢去減肥啦！睇嚟佢都係食蛋糕噶啦，我唔使跳 can 舞噶啦。
而家剩翻幾秒，佢實忍唔住啫。應該同個修女車裝個 break 啊嘛。喂，睇住啊！哇，就嚟夠5分鐘噶咯喎，等我聞下加菲嘅口先。加菲好啊，你食過嘢嚟啊？我冇啊，我冇食過嘢冇啊，但我真係忍唔住啦，我要食翻嘢至得啊！加菲，你成功咗啦！5分鐘之內你冇食過嘢喎。哇，我成功啦！嗱，過咗5分鐘啦，阿伯。你唔好唔記得我個蛋糕啊！我唔會賴貓嘅。郵差先生啊，請問附近有冇發生過啲唔尋常嘅事咁啊？呢區好似冇乜噃。蒼蠅弟弟，你今日好嘛？你唔係蒼蠅嚟嘅，原來係專吸收陽光嘅外星怪物，專登嚟地球吸收晒啲陽光。係啦，呢種怪物從陽光吸取能量，如果閂咗窗簾，佢咪會接觸唔到陽光冇命咯。哈！吸陽光怪物受死啦！你睇下佢啊，冇晒啲陽光，終於變成一堆綠色垃圾。加菲真係自私嘅。一係阿伯翻到屋企，一係有人將個錄影機掟咗出街。架老爺車都係冇得救噶啦，整極都係咁差嘅。唉，弊啦，冇車揸去度假添。做咗咁耐嘢都冇放過假噶，但係唔知去邊度好。全世界最刺激好玩嘅遊樂場終於都開幕啦！就喺本市市郊18米區，只係嚟神奇世界玩個夠本啦！遊戲又多，老少咸宜。神奇世界咧係由神奇先生威爾遜創辦嘅。哈，就去嗰度玩得好嘛？記住，神奇世界全世界最刺激最好玩嘅遊樂場啊！加菲有的噶，雖然架車舊啲，但係仲行得噶。喂，嚟啊！去食薄餅咪仲近，阿伯硬係唔聽我講，激氣。加菲阿的啊，到啦，呢度就係神奇世界啦。加菲，咪俾阿的亂走啊！一定喺度買飛頂噶啦。喂，老友啊，我而家食緊晏㗎，等陣再嚟過啦，早過幾日。我哋買飛入場噶。買飛啊？哈，終於有人嚟玩咯喎！先生你好啊！熟口熟面咧，佢幾個禮拜前出過㗎。3張飛係嘛？多謝晒，99蚊啊，先生。 99蚊咁多嘅？飛啊，先生啊嗱，係唔好俾隻狗周圍走啊，玩得開心啲咯喎嚇！哦，跟住嚟啊！睇怕今次可以癲翻一日啦啩！嚟啦！如果呢度冇寬條麵食，實能告佢貨不對版。你哋睇下，神奇先生個像啊，就係佢設計出神奇樂園噶啦。呢度每個機動遊戲都係佢設計噶。真係好想玩晒呢度每一種遊戲啊！神奇世界係一個開心樂園。快啲滴佢走啦！如果唔係呢，啲鴿會喺佢頭上捉巢嘅。好啦，既然俾咗咁多錢，點都要玩到天黑先就可以走噶啦。嗱，俾10蚊你哋，想玩咩就玩咩啦。我知呢10蚊應該點做咯。阿迪，跟住我啦，我哋去。加菲啊！邊個話可以搭的士走㗎？唔准啦！你話啲錢點使都可以噶嘛，唔係咩？快啲嚟啦！邊個掟冧啲奶樽咧？送架新車俾佢。有新車送啊！哇，我正想換新車噃。誒，先生嚟玩啊！祝你好運啊！架新車等緊你攞。嗱，你哋千祈唔好眨眼啊！我一定要掟中，唔再做黑仔阿北噶啦。贏到批個頭俾你。唔錯噃，不過掟到啲奶飛咗出嚟啫。俾個幫我要再掟過。阿北啊，算數啦，咪再出醜啦。加菲，你睇住你，我一定要贏到架車嘅。
玩具城啱打電話嚟啊！佢哋話要揾個石像俾啲細路做標靶喎。哎呀，弊啦，冇晒錢添㗎。阿迪啊，嚟啦！我哋去揾啲嘢食下吧啦。呢個遊樂場應該好好先至係㗎，點解搞成咁樣㗎？咪搞！我點都唔會玩啲機動遊戲㗎啦。好好地我都唔想嘔啊！唔好搞我。做咩啊？有咩食啊？意大利粉啊，抑或中國菜啊？哦，乜原來哈哈鏡啊！哈哈，呢個鏡令我睇起上嚟好肥啊！啊，哦，原來呢個唔係哈哈鏡嚟噶。喂，阿迪啊！啊，隻狗仔好得意啊！你喺邊度嚟㗎？哎呀，仲有隻貓添！啊，咁多年嚟一直都冇人嚟探過我咯。我係神奇先生啊！呢個遊樂場就係我起㗎啦。我住喺地牢呢度有幾十年咯。遊樂場啊交咗俾屬下打理。呢個遊樂場咧係咪好好玩呢？設備有齊全喎，一定係頂啦！哎呀，點解會搞成咁㗎？佢哋班人究竟點樣做嘢㗎？我一手一腳搞嘅遊樂場㗎！我一於跟住你，等你唔好再俾麻煩我至得。哎呀，錢啊錢啊，雖然買唔到快樂啫，起碼有宗教啊嘛。唔老實嘅。啊，弊！哎呀，把喂，聲咁熟你將我嘅遊樂場啊搞成咁樣點得㗎？啊，威爾遜先生，啊，老細啊。啊，你走就得㗎啦，你翻嚟呀！喂，阿迪啊，勾住我隻手啊！哎呀，如果唔走四級啊！好刺激啊！我居然將個過山車關閉嘅啊！我記得啦，有條路軌冇咗嘅，哈哈！我知點解啦！真係貼錢買難受啊！唔好再轉救彎，唔好再苦衝咯！哎呀，真係衰人行路打倒騰！喂，我隻貓同狗掟冧咗啲樽喎，架山車仲唔係我嘅？哎呀，好好地一個遊樂場俾我疏忽咗，以後唔會㗎啦，我要將佢翻新啊，好似啱啱開張嗰陣時咁啊！喂，知唔知道啊？知道啦，神奇先生。誒，我希望你哋第日嚟再玩嘅時候咧，呢度將會好似奇蹟咁令人驚歎嘅。我哋一定會再嚟㗎。係啦，你想唔想食嘢咁啊？咪搞啦，千祈唔好再提個食字咯。加菲冇胃口食嘢，即刻有奇蹟出現啊！神奇先生。